咁啊，楊思琦咧同埋呢個李詠豪嘅事件咧，就都最近咧又引起討論啦嚇。咁呢件事咧就有兩點嘅，即係俾人哋討論得較多嘅，就係叫做一個叫做女尊男卑。係咁講，特別係呢個行頭同一行係同一行啦嘛。第二個咧就話原來佢哋拍咗9年啦，即係愛情長跑問題。嗱，女尊男卑咧我講過啦，今集就唔講啦。我哋補充少少，女尊男卑咧，其實而家個社會裏邊都接受嘅程度高咗嘅，只要唔同一行。係，因為同一行係好大件事，即係等於咁樣，你同一行大家警察嚟嘅，哇！你個太太做一姐喎，你仲係喺度行緊 B 喎，咁點搞咧？咁即係情況係咁。如果唔同行咧，就會好啲嘅。仲有唔同行，仲有好啲嘅，好啲咩咧？就係話，譬如話唔同行嘅時候咧，大家喺唔同嘅界別裏面咧，反而咩咧？反而就係話你有啲，譬如我作為老公嘅，我有啲嘢可以帶到俾你，你係唔知嘅。係啦。但係同行就唔同啦。如果佢高過你嘅話咧，咁佢知嘅嘢多過你。我最近有朋友話俾我聽咧，佢哋咧都唔敢話俾人聽，佢喺特區政府度打工㗎。所以人問佢你做咩㗎？我話咪做服務行業㗎。咁喺邊度係啊？做服咩服務人民㗎。咁呢間公司係咩公司啊？大公司嚟㗎。即係一路掩飾，唔許冇人知個特區政府做。都幾可憐嘅啫，做公務員走，做官都真係幾可憐。咁所以咧，即係女尊男卑呢樣，女尊男卑個問題，第一個問題，而家呢單咧就係即係話愛情長跑啦，即係好多人都講啊，其實愛情嗰個嘅壽命咧，即係話用荷爾蒙分泌嗰個嘅角度嚟分析咧，就話原來咧有死亡戀，熱戀咧其實咧係有人體嘅荷爾蒙分泌影響到你嗰種嘅情緒嘅。咁你大約為期2年，有冇咁耐啊？傻啊！仲你諗住冇咁耐？而家咪熱戀嗰啲咩生理反應係好似係得3個禮拜，係得3個星期。哇！特別勁啊！即係所以有時我話即係同啲後生仔女講咧，拍拖咧，嗱而家又話要樓啊，又要好多嘢，即係棘卡嘢你搞得嚟咧，真係你好早拍拖咧，真係隨時真係好似 pair 咁等9年嘅，都未上到樓嘅，係咪先？特別你話就加上個男仔可能個經濟都冇你咁好嘅。更加難嘅，有時做個女仔話好唔着數，嗱個女仔諗得開又冇所謂，諗唔開，哇！我賺埋錢買埋樓，又娶你過嚟啊，唔得噶嘛，係咪先？咁啊嗱，如果大家諗得通就好少少。不過咧，我就話喺咁嘅客觀環境底咧，你越早拍拖，失敗率越高啊。係，因為你拖得耐啊嘛。拖得耐。你而家喂老實講，佢9年已經算好啦。我覺得仲有呢一行喎嚇，即係演藝。其實真係㗎。如果你大家平情而論，如果講呢個個案咧，9年都算係咁。係啊，仲係呢一行啊嘛講緊。喂，但係你話普通人即係7年都已經係好誇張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你拍拖咧，真係唔好超過3年。就諗住要結婚㗎啦，咁啲後生仔都話：哇！而家我18歲咗，拍拖3年21歲咪結婚？係啊，真㗎！如果唔係你拍嚟做乜失敗咁？你話諗住唔係21歲結婚嘅，唔好拍住，真係唔好。你點搞啊？你不如搞咗個經濟先啦。而家即係老實講，事業為重係真嘅。你搞咗經濟先。拍拖一定要以結婚為終點嘅咩？我覺得係啊。如果唔係點啊？喂，如果唔係人哋點咁傷？又話俾你聽分咗手啫，傻嘅，做乜宣佈啫？咁宣佈嚟做咩啫？不如宣佈有新嘅戀情啦！你真係啊！嗰個問題嗰個情況，即係大家你即係兩情相悅，始終有個目的地嘅，又而家就去到嗰度就係叫結婚。呢個唔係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幾兩難，大家自己選擇啦嚇。即係林牧師就認為拍拖咧就應該以結婚為目標，但係如果你係咁咧，你18歲就唔好拍拖啦。係啊，唔係即係你又不如遲啲先拍拖啦。好現實啦，大家唔好咁天真，咩浪漫主義啊！你法國嗰度流浪啦，老老實實咬個麵包咪算啦，唔好咁天真，因為咧人好得意嘅，我打殘你嘅手冇得醫，斷咗啦，邊有醫啊？大佬唔可以，你咪整個義肢喺度咯。但係感情受傷害咧，就仲見唔到，仲難醫。咁咧就會帶動到咩？你會傷害下一個。下一個話點解同你拍拖咁嘅咧？咁原來你上一個嗰度害咗你啊嘛，陰公。咁所以呢啲咧係仲難搞嘅。大家唔好以為呢啲你人生咧唔可以即係同一個傷口咧揦得幾多次嗰啲烙印。大家唔好以為睇輕呢啲事情啊。所以其實如果係咁講咧，即係結合埋呢個所謂婚姻觀同埋拍拖嘅年期嚟睇咧。即係話咧，大家應該適齡嘅拍拖時期咧，就唔應該係18歲嘅。28啦，咁又唔得，係真係28。唔係啊，你仲有第3個因素要考慮噶嘛？你唔係一次就成功啊嘛？咁你呢個世界真係冇咁完美㗎嘛。我當你唔一次成功啦，你28歲你拍幾次㗎嘛？你真係傻啊！喂，大佬，你同我真係忘，即係嗱咩？有咩 get 係最容易忘記咧？嗰個答案就係forget，就係幾難啦呢個 get。嗱喂，你同我忘記咗，你越後生拍拖咧，你越拖越耐嘅喎。你越大年紀拍拖咧，你個時間越短嘅。喂，好現實啦嘛，28歲
做咩 puppy love？ 仲話行沙灘，你黐咗線咩？係咪28歲仲行沙灘？女仔28歲先拍拖又唔得嘅。差唔多啦，因為28歲嗱一埋位。得啱啱啊？唔啱啱啊？算數第二個咁噶啦嘛！你話好快嘅，一年可能拍4次噶啦，已經係喺18歲，一年拍4次18歲10年先拍一次。咁你即係一埋位就要同人講喂嗱，你如果唔認真唔諗住結婚就行開啦。係，梗係好現實。喂，你又問下個男方28歲拍拖嗰時，仲嘥錢投資喺身上。嗱，我嘅意見咧，男仔28歲拍拖 OK。但係女仔，我嘅意見就唔同啊，林牧師，我哋係23歲差唔多啦。係23歲咁23歲揾個28歲都得嘅。23歲同28歲，跟住到你拍拖3年結婚，你係26歲，跟住再2年婚姻就生仔 ，perfect。但係咧，佢又忘記咗而家啲人23歲心智唔成熟㗎，即係仲係妹妹仔，大學畢業行出嚟都俾人呃嘅嗰啲，即係你咩啊？23歲隨時啱啱大學畢業，24歲多數都大學畢業啦，咁樣真係出嚟心智不成熟。咁你同一個28歲嘅拍拖，就你話我2年結咗婚，跟住生埋個仔，死得啦！原來即係餵奶都未識餵。所以咧，大家如果睇緊嗰條片嘅一啲中學生咧，嗱你記住啊，第日咧中學咧有一個嘅辯論題目叫做中學生不宜談戀愛，你可以攞我呢 point 嚟講㗎。係，我覺得絕對應該係唔適宜談戀愛㗎，即係我覺得中學生咧，因為即係叫做受感情傷害嘅機率係超高嚇，同埋你中學時段咧應該係玩咯，即係男女關係都係玩，即係一齊去打波啊，一齊去游水啊，即係唔係拍拖關係咯。咁你有一班咁開心嘅男女關係咧，我覺得就唔會傷啊。去到拍拖，一拍拖你咁啊，中學一拍拖冇朋友㗎咯喎，跟住冇朋友啊，兩個匿埋一齊㗎咯。咁你嗱，咁我覺得係極不健康嘅。到你大學嗰陣時先開始拍拖，差唔多㗎啦。你就到大學畢業，係咯，咪23歲咯。嗱，而家講啦，大學拍拖差唔多㗎啦。咁啊，但係咧，你話要結婚嘅話，其實真係28歲先拍嘅。你問我。